Hello， 大家好，我係惠州小貓黃昭儀。嗱，今日嚟呢個樓盤咧，陽光盛輝咧，介紹一套4房噶吓，即係所見所得啦，係南北通途。嗱，望望喺下低咧，就係嗰個萬達商場啦。萬達後邊咧有一個東面市場吓，即係唔使一個字就到東面市場啦。咁嗰度咧前少少咧就係嗰個陽光花園啦。陽光花園咧嗰度有個西湖出行啦，對面咧就係木馬湖啦。木馬湖咧就有個愛心巴士吓，都係嗰度有站落噶啦。咁呢條道咧就係龍海2路啦。咁嗰邊咧就係嗰個中翠花城灣啦，對面咧就係龍田廣場噶啦。龍田廣場下低咧有一個安德利吓，即係嗰度咧就係要飲茶啦，同埋咧都係凌晨2點先收工嘅。下低咧都有嗰啲川菜啊，同埋嗰啲湖南菜啊，即係東北菜啦，都係有齊噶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到咗呢個巴士站噶啦。咁我哋先望一望呢度嘅巴士先咯。嗱，有128榮順花園興苑總站就係南邊做，都係經過我哋呢個大亞灣萬達廣場嘅。嗱，大亞灣266就係天悅東門，咁都係經過我哋呢個萬達廣場。總站咧就係沙田地鐵站嘅吓。咁呢個368就係大亞灣濱海公園吓。嗱，大家都可以望得到吓，佢呢啲咧就係匯陽西公交站，佢呢啲而家係出和平嘅，係移動嘅吓咁樣。嗱，266咧喺沙田地鐵站咧就係一個字一班車噶啦，佢樓下嘅底箱咧都係100%要開噶啦吓。如果佢即係匯雅醫院咧，就係對面打車啦吓，就係嗰個安德利即係嗰個門口嗰度就有巴士站打噶啦吓，就6、7站啦吓就到噶啦吓。咁我哋上去望一望呢個花園先咯。Hello， 大家好，我哋而家咧上咗呢個屋苑噶啦吓。先望一望呢度嘅綠化先咯。嗱，呢度佢就係2015年入伙啦，一共就係7棟1400戶。物業管理費咧就係1.3蚊吓，即係1個平方。嗱，係一個匯合式建築啦。嗱，大家可以望一望啦。都係好 OK 噶吓。隔籬咧就係萬達，對面咧就係龍田廣場啦，後邊咧就係東面市場。呢度嘅配套啦吓，都係幾 OK 嘅。咁我哋上去望一望呢個單位先啦。Hello， 大家好，我而家上到呢個電梯間啦吓，就係2億就4戶噶吓。嗱，大家望一望先。嗱，呢度咧就係道門道戶噶啦。嗱，咁大嘅地方都係你用得到噶啦，係咪？咁入到嚟咧，呢個咧就係一個普通嘅門啊，鎖都係一樣吓。好大一個逸富花園啊！嗱，咁大係咪先？你要即係自己買個鞋櫃擠又得，或者自己做又得。嗱，呢啲做個手拿櫃都係夠位噶啦，係咪先？咁入得嚟咧，呢個逸富花園咧好大，佢呢個業主咧佢就隔咗啦。嗱，呢度仲擠咗個美5嘅床，嗱，採光非常靚吓。係咪先？嗱，睇住係咪視野非常好吓？但係呢個樓層咧就係中低樓層啦，即係6、7樓咁樣啦吓。嗱，呢度咧都仲係做咗一個推拉門啊。咁我哋先望一望個廚房先咯。嗱，呢個廚房咧就係一個 U 字形吓。咁呢邊咧都仲有一個倉啦吓。呢啲都係配齊噶啦吓，即係。整體嚟講咧都幾 OK 吓，咁我哋望一望呢個餐廳啦。嗱，呢個餐廳咧都係好不錯吓，呢個餐廳都有3米，呢個餐廳都要3米吓，即係坐個6、7個人都冇問題啦。嗱，嗰度就係擠咗一個雪櫃啦吓。咁我哋望一望呢個客廳，呢個客廳就犀利啦，呢個客廳就有4.2米，係咪好大咧？係咪？即係要幾個細蚊仔喺度玩都唔會覺得屈質。嗱，呢邊咧，佢都係有一個冷氣機吓，呢個就係 TCL 嘅吓3匹。咁嗱，呢啲佢都係做咗啲造型整體嚟講咧都係
OK 嘅吓，但係咧就係減裝啦。但係呢啲鐵嗰啲磚咧都係灰色。咁望一望呢個陽台先，呢個陽台都係好闊綽啊，開關都要2米，咁都係朝南嘅吓。嗱，對住嗰邊咧就係創邦龍庭，即係龍庭廣場啦。咁下低咧就係對住小區嘅綠化啦。咁呢邊咧嗱，就係嗰個後，即係萬達後邊啊。嗱，呢度就係萬達後邊啊。呢度有個東面市場啦，即係一落樓唔使2個字就入嗰個農貿市場買嘢噶啦吓。咁我哋望一望睡房區咧，先望一望第一間房先。哇，呢個房都好闊綽吓，呢個房有12個平方，嗱，擠咗個2米嘅床，仲好空啊，做到3邊落床吓。呢邊係一個落地窗，一樣係朝南嘅，對住小區嘅花園。嗰邊仲可以做到個收納櫃啦。呢度一台冷氣機啦。咁望一望個第二間房，呢間房咧都要10個平方，呢度擠咗個1.8米嘅床。如果呢度咧就做個1.5米嘅床咧，就可以做到3邊落床。一樣吓，呢度咧就係一個落地窗，採光視野非常靚吓，間房嘅視野都係 OK 嘅吓。我哋睇下呢個工位啦。嗱，呢個工位咧，佢都係好闊綽。嗱，我幫你哋試一試先。嗱，我咁大隻吓，都係唔係會窄。嗱，呢度咧仲有一個飄台，即係可以擠啲嘢啦，洗到水沖下嘢啦。呢度都仲有一個倉咁樣吓。呢邊咧就係一個蹲廁啦。磚咧都係灰色吓，淺灰色為主嘅吓。咁我哋望望第4間房，嗱，跟住到咗呢個主人房嘅衛生間啦。話呢個廁所真係好闊綽，其實呢度可以做一個浴缸都 OK 嘅吓。嗱，好大啦，係咪先？嗱，呢邊一樣吓，又有一個飄台，嗱，一個倉啦。呢個咧就係主臥咧就係坐廁嘅啦吓。呢啲洗面盆都係配齊嘅，都係以淺灰色為主嘅。咁我哋到咗呢個主人房啦。嗱，呢個主人房放咗個2米嘅床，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嗱，大家可以望一望，係咪好闊綽？佢呢度就係擠咗個咁嘅即係嗰個類似即係電視台咁樣嘅吓。嗱，呢邊係一個落地窗，對住一樣視野非常靚啊！望住嗰個小區嘅花園，即係細蚊仔玩嗰啲滑滑梯啦，同埋對住嗰個龍田廣場，正對住嗰個彭廚同埋安德利。呢邊咧就係嗰個即係嗰個農貿市場噶啦，即係東面市場。嗱，新套房大家都望晒啦。嗱，呢套房咧算係幾新淨吓，即係如果你唔加電掣咧其實就係搖下個搖測即係買自己中意啲家私就可以入嚟住啦吓。即係呢套房唔使電測都 OK 噶啦。咁我總結下呢套房啦，呢套房咧就係122.68個平方，業主嘅底價就係77萬，4房2衛2廳，首付就係7萬蚊，貸款就70萬，月供就3150蚊，單價就係6260蚊，就係萬達隔離，所有嘅配套交通都係非常方便嘅吓。嗱，大家覺得呢套房點樣呢？即係幾錢可以賣出去呢？下低留言啊！如果對呢套房感興趣咧，上方要我微信同埋 WhatsApp，我哋係包借包送嘅喎。咁我哋呢一集就係咁樣先啦，下一集見啦，拜拜。